講起同正義導師嘅相處，真係佢喺我印象之中咧係個開心果嚟嘅，係啦，同佢咧同工咗10幾年嘅時間，而且咧我同佢咧都試過同一個辦公室裏邊，都會好多時候咧佢都俾好多嘅鼓勵我嘅，係啦，佢都好正面積極，所以當佢患病，佢話俾我聽佢患癌症嘅時候，我都係好驚訝，我冇諗過一個開心果會係患上呢一個嘅疾病。所以呢個真係我哋會發現好多樣嘢，特別係我哋嘅身體咧，唔係掌握喺我哋自己手上。係啊，當正義導師真係喺要患病休息化療嘅期間，佢都有好幾次咧打過電話俾我。我最記得就係有一次我去香港嗰度，仲要係考試，然之後佢臨時打電話俾我喎，哇！我仲同佢係傾咗大概有半個鐘頭嘅時間，甚至有一次喺公園仔嘅時候，佢臨時打電話俾我。然之後我就真係要去聆聽啊！原來係當我哋去同患病嘅一啲肢體咧去相處嘅時候，點解我哋話要更同行嘅重要啦？原來咧我哋係要同佢聆聽佢哋嘅需要。其實我自己都唔係一個好有耐性嘅人，但係其實喺正義導師嘅身上，我看見咧佢係一個好願意分享嘅一位同工同埋一位姊妹，佢好願意咧去將自己嘅軟弱啊，或者當其時受到情緒困擾，佢瞓唔到覺，佢甚至咧要去睇精神科醫生，佢都好願意去講俾我哋聽，因為佢知道咧，當佢願意去咁樣分享嘅時候，佢哋咧就會係身邊嘅一啲嘅弟兄姊妹啊、同工啊，就為佢禱告。佢相信我哋嘅生命，就算係佢個疾病，都係交託俾神。透過同工嘅禱告，佢相信咧係無論係佢自己生命，或者係咧同工嘅喺當中裏邊咧，都係被激勵同埋造就。甚至咧有一次，佢話佢自己好印象深刻，就係我哋中午食飯啦，喺一間咖啡店嗰度咧傾咗3-4個鐘頭。我自己喺多一次嘅分享嘅當中嘅時候咧，唔係淨單止我去關心佢，係佢關心翻我轉頭嘅。好多時候同佢去即係覺得哇，佢病緊喎，聽下佢講咩啊？但係好被佢激勵嘅。佢係每時每刻都係數算主嘅恩典，咁唔係話冇困難，係有困難嘅。佢願意去分享佢嘅困難，但係咧都會數算神嘅恩典。佢情緒低落嘅時候，佢亦都會話俾我哋聽。亦都喺當中裏邊喺呢個抗癌嘅路程上面，會看見咧正義導師咧真係好多嘅神蹟奇事喺佢身上面發生。佢嘅分享都激勵住我，亦都讓到我知道點樣咧去同一啲患病嘅肢體啦去同行啦、聆聽啦同埋禱告咧係好重要嘅。亦都鼓勵咧弟兄姊妹，真係如果你身邊真係發現一啲嘅患病嘅肢體啊，或者佢哋一啲嘅甚至係自己啦有啲乜嘢嘅身體上面嘅唔舒服啊，當然我哋唔係話四周圍同人哋分享，但係咧真係需要係等信任嘅一啲嘅牧者傳道，或者咧一啲嘅弟兄姊妹咧可以去坦誠嘅去同佢哋用禱告去托住，唔好覺得話造成佢哋嘅重擔，而係分分鐘你嘅經歷係祝福緊一齊去關心你嘅人。我喺正義導師身上面都係被祝福嘅，我覺得自己都係被造就嘅，所以我都好感恩正義導師係願意去同我去分享佢自己嘅經歷、佢嘅軟弱同埋佢感恩嘅狀況。呢個咧就係都鼓勵啦，弟兄姊妹啦都可以咧喺即係禱告當中，喺無論你係患病嘅，或者係你而家都喺度經歷緊困難當中嘅，或者係咧你係需要同人哋同行嘅都希望咧可以鼓勵到你。我都相信咧係上帝會係預備一啲合適嘅人咧喺我哋身邊咧一齊同你去同行啦，甚至咧預備你去與其他有需要嘅人一齊同行。咁我相信咧喺即係聖經都有講啦，即係我哋人生咧唔會係天色常藍。咁咧每個人咧人生裏面咧都有自己嘅十字架。咁咧喺我遇見正義知道佢患病嗰個時候開始咧，咁我開始就深入多啲去認識正義。即係每當即係佢去分享佢自己嗰個嘅生命嘅故事嗰陣時候，同埋即係患病嘅過程，即係俾我一個好大嘅感觸，就係覺得原來當我哋咧去面對住我哋自己背負十字架嘅時候係好沉重嗰陣時候，有人選擇去不斷埋怨，有人選擇去逃避，甚至有人選擇放棄信仰。
咁但係我見到阿正義佢就係、即係佢唔會不斷去埋怨，反而佢更加咧透過真係一件好唔想去面對嘅事嘅時候，但係佢願意咧去捉緊神，讓神咧去同佢一齊去度過呢個階段。而且即係當佢係即係完成咗成個治療嘅過程之後，佢仲利用咧呢一份嘅經歷啦，去不斷去鼓勵身邊人，同埋即係依家見到佢係做一啲嘅見證啦咁樣，去不斷去榮耀神。即係呢個俾我好大嘅即係反思啦，就係即係每當我哋困難嘅時候，我哋有冇依然仍然選擇相信我哋之前認為相信嗰位上帝係會去拯救我哋咧咁樣？咁我亦都希望即係透過呢個事件嘅時，亦都俾到自己一個好正面嘅信息，即係我哋係點樣係經歷辛苦艱難嘅時候，我哋嘅神其實係冇放棄過我哋咯。其實癌病咧，好似喺我身邊最近都好似有唔少人咧都有呢個，即係都有唔同類型嘅癌症。但係咧，原來當去到同工嘅時候，就會覺得有啲驚訝。咁我同老公啦，知道咗正義導師啦唔舒服之後咧，我哋都好擔心，我哋都會有為佢祈禱啦。但係原來咧，我發覺正義導師咧，佢係好積極嘅喎，即係佢唔單止做好勤力去返工啦，好盡忠啦，而且佢又間唔中喺其他嘅群組裏邊咧，去分享下佢啲嘅近況，而且佢係好喜樂，即係好似佢自己本人咧都冇咁擔心，反而係我哋咧自己原來想多咗。我覺得正義導師佢咁樣去分享咧，同佢嘅經歷咧，都好鼓勵我。咁老公你係點？咁我咧就係透過禱告啦，即係喺群組啊，或者去留意翻短短係一開始發生唔舒服啊，正義導師開始就講一齊守望嘅禱告咧，我覺得神去喺成個過程係保護咗感恩啦，保護阿正義導師啦，同埋透過弟兄姊妹一齊同心禱告咧，睇到神去由發病到開始去醫治療程啊，到而家正義導師一齊去見證，我相信神佢喺阿正義導師嘅身上做一個好大嘅工作，讓我哋咧可以一齊去透過呢個嘅機會咧去分享見證下正義導師去康復啦，同埋恢復翻嘅崗位啦。好感謝主，感謝主。我係嫻子啊，好高興今日咧可以喺度分享，我睇到正義嘅經歷嘅路途當中，我哋得到神嘅恩典。感謝主喺我病嘅時候，正義唔單止去陪伴我啦，亦都鼓勵我。佢自己當中有病，佢都見證神。我將來我哋都要喺當我而家經嘅路當中，我都要一樣要見證神，要讚美神。我哋要將當我希望第日要更多嘅侍奉啦，更多將神你嘅恩典係講傳俾大家，去互相分享。當你嘅路途艱難嘅裏面，希望你同我一樣可以經歷神嘅恩典。我哋唔會懼怕，我哋明白到，我知道，我哋只要有信心，唔怕嘅。我哋只要係知道平安大於我哋嘅恐懼，神係與我哋當中，與我哋攜手共行嘅。大家好，我係總堂嘅姊妹 April。咁我當初確認正義姊妹患病嘅時候咧，其實個心情係好複雜嘅，係擔心啦，亦都係好想為佢禱告。我記得佢嗰個知道佢嗰個信息，確認佢個信息係因為有一日崇拜嘅時候喺崇拜代禱網嗰度睇到佢呢個嘅代禱嘅需要。當時我覺得心裏面覺得佢真係好有勇氣，願意即係將自己嗰個病咧去公開，讓到肢體去為佢禱告。咁當時我亦都決定即係加入呢個屬靈嘅禱告大軍裏邊。其實我好感謝佢咧，讓我能夠喺佢呢條復原之路、患病之路、復原之路裏邊，有機會同佢一齊去同行。個禱告就好似係我哋一齊喺屬靈裏邊咧，建立咗一個屬靈嘅禱告鏈啊，係啊，去一齊去守護我哋嘅肢體咁樣。咁其實喺佢患病嘅嗰啲嘅日子裏邊咧，我時時都收到佢嘅信息嘅。可能係當初用藥嘅時候有啲副作用啊，瞓唔到啊，食唔到嘢啊，又或者係一啲嘅情況啊，咁當時都係用禱告，用耶穌嘅名嚟到去守護佢。
我真係好感謝靜怡姊妹俾我喺呢段日子裏邊同佢一齊去同心去行呢條路，我哋一齊去憂傷，以至到佢後來真正喺教會裏邊再見到佢嘅時候，我哋一齊喜樂，即係一齊懷住盼望去禱告。呢件事真係好感恩嘅一件事。我感謝佢讓我喺佢呢一個走患難嘅路上面嘅時候有份去一齊喺呢一件事上邊，係一個屬靈上邊，我哋一齊去同行。係啊，我感謝主，亦都當然係好讚美神啦，感謝主啦，但係亦都多謝姊妹俾我一個禱告嘅機會。Hello， 大家好，我係飛燕。對於靜怡導師患病嘅事，我應該算係第一個知道嘅人。而當我去同靜怡導師去講佢嘅檢查報告嘅時候，其實心情真係好複雜。但係靜怡導師喺嗰一刻，佢首先嘅係叫我為佢祈禱，我哋一齊祈禱。所以我好記得當其時喺診室嘅裏邊，我哋係一齊為件事去祈禱。應該亦都係當知道佢患病嘅時候嘅第一個嘅祈禱。所以俾我好大好深嘅印象係靜怡導師嘅信心。喺嗰一刻，我相信每一個人可能當如果遇到呢一啲嘅事情嘅時候，都會係好擔心、好緊張、好焦慮。而靜怡導師佢所做嘅就係禱告，包括之後喺治療嘅過程裏面，一啲嘅藥物啦，或者係化療帶嚟嘅好多嘅不適啦、副作用啦，瞓唔到覺、心情好差等等嘅情況下，好艱難嘅時候，每一次靜怡導師見到佢，佢都係講為佢祈禱，一齊祈禱。呢個係俾我一個好大嘅一個信心嘅學習。即係當面對各樣嘅事情嘅時候，儘管不如人意，但係深信上帝喺當中係有掌權，仍然深信我哋需要去仰望佢。靜怡姊妹可以話係我喺宣道堂嚟到呢度最好早期認識嘅姊妹啦。我感恩能夠同阿靜怡一齊喺主日學裏面去服侍，去一齊任教啦。咁佢係我好respect 嘅一個姊妹啦，因為睇到佢係好殷勤嘅服侍。咁當我知道佢患病有 cancer 嘅時候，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晴天霹靂啦，因為諗唔到呢個疾病係喺年輕嘅靜怡身上發生。咁但係咧我感恩我係喺呢個過程當中咧，靜怡教識好多功課，因為咧靜怡講過越感恩就越有恩可以感。咁喺呢個過程當中，我亦都同佢一齊同行啦。咁透過探訪啦、關懷啦、同佢食飯啦、請佢食嘢啦，咁我為佢代禱啦，喺電話當中安慰佢啦。我都睇到佢係好時時都係有正能量嘅，咁係一個好值得我哋學習嘅姊妹啦。其實要喺患難當中去感恩，實在係好唔容易嘅。但係靜怡就真真正正去教咗我呢個功課。除咗係同靜怡同行嘅過程當中，我哋都係同其他患癌嘅病人啦，包括我媽媽，去同我哋同行。當我發現我時時去數算神嘅恩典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就個心裏面咧就好喜樂，心裏面鬱結咧都能夠去解除。咁我感恩喺靜怡身上學到呢個功課。我都希望咧佢身體健康啦，日子如何，力量也必如何。求主都大大嘅賜福俾靜怡啦。